大腦結構奇妙而神秘，喺過億腦細胞當中，人類能夠運用嘅不足10%，而剩低嘅90%一直沉睡不醒，被稱為上帝禁區。終於，人類受唔住誘惑，嘗試找尋禁區嘅許可證。全球性廢武協議生效後3年，100名警隊精英參與開發警用防衛工具 Power Glove 實驗，意圖借生化電子技術釋放上帝禁區嘅力量。但係實驗突然終止，原因不明。等埋喂！我哋嚟啦！哇！喂，姐姐啊，讓開！姐姐，睇住啊！哇！好過癮啊！呀！哇！喂！阿飄啊！你喺邊啊？仲未到㗎？開始咗好耐㗎啦喎！嚟緊啦，快板都俾我踩爆啦！好啦，玩住先，一陣見啦 ！Let's go, Jazz！ 哇！唔好快啊，前面有警察啊！警告！前面係監街道，請立即減速，否則將被票控。話知佢啊！警告！請立即減速，請立即。喂！數碼色彩，人見人愛。Hey, one more！ 摸乜鬼啫？走啦，差佬嚟捉我哋啦！撻車，走啦，唔等你啦！喂，點解咁遲啊？兩個點解咁遲啊？點解咁遲嘅？點解喎？最衰都係你啦，同我砌嘅車砌得咁鬼慢，場都輸緊啦，使唔使咁緊張啊？耶嘛！你識咩啊？人哋大熱門嚟㗎，7搶1冧咗第8鋪裝啊！我買重佢㗎。想做9連包喎，邊個夠膽落嚟懟冧佢咧？睇嚟冇乜邊個夠膽落嚟喎。
唔通又係佢冧莊？做咩嚟？仲未驚完啊？隻手震嘅喂！手痕啊！你睇佢長毛仔，同佢打一定好過癮。打交啊！你唔得啊！我應承過 Auntie Ring 嘅，就我仔㗎。嘿，我同你講，打贏佢，我就有錢買 Park Glove。你唔會阻止我啩？嗱，打都得，你唔好出堅嘢，唔係俾 Auntie Ring 一出咧就。我唔中意搏人，更加唔中意俾人搏。拳頭交。覺得我值嘅就虛盡佢，唔好諗住留力玩下一場。我快啊，仲快過晒巴輝啊！喂，阿哥，我出堅了啊！喂，好嘢喎，捱到我兩下。好嘢，叻仔，我有錢買本品啦！請你飲嘢啊！ Sorry， 我唔飲凍嘢嘅。睇下而家啱唔啱飲？
睇熱啊！家姐咪溝仔啦，仲唔去收錢？衰仔啊！辣氣我冇着數㗎吓。喂， Auntie Wing，你好。 Shit！ 係嘛？喂，唔知阿媽有幾嬲咧？試下咪知咯。咩嚟㗎？ Mood Boy， 啲音樂會隨住人嘅情緒變化㗎。唔使咁驚喎。走啊！唔使咁驚喎。去啦！係啊。做咩？你哋想打阿媽？我哋點咁啊，Auntie Ring？啲格鬥技巧係你教我哋噶嘛？我點夠佢打？你喐口好啦，唔好喐手啊！好，咁我就再講一次，唔准再用神拳道。你嘅意思係神拳道只係準練，唔準用。就算我用咗，都冇人知啦。俾人知道就太遲啦。神拳道係阿爸自創嘅，怕咩？你講得掂我咪聽咯。我係你阿媽，就算你唔服都要聽我講。我唔同意啊！阿爸佢點死嘅你唔肯同我講，咩事你都唔肯同我講。你睇我同阿 Jess 雖然冇親戚關係啫，但係我哋兩個之間咩秘密都冇啊！你唔當我係仔，我都唔知點當你係我媽。光啊！阿媽，阿光都係掛住爸爸啫，佢地下市場買咗 Power Glove 就會心息㗎啦。Power Glove 係警察先準用啫喎，你要嚟做乜嘢啊？你係咪想惹事啊？阿爸有一隻，我都好想有一隻。你可以阻止到我好多嘢，但你冇權阻止我掛住我爸。阿光就夠啦，唔好再講啦，唔好出聲啦，好冇？俾你買得到個 Power Glove 都係冇用。Jess， 同我睇住佢，知唔好俾佢再出事。知。阿光啊，Auntie Wing 唔講梗有理由噶嘛，你唔好下出。喂，起爭喎！阿光，爸爸係警察，職責所在，唔可以成日陪住你，或者連睇住你出世嘅機會都冇。所以爸爸留低咗神拳道嘅入門格鬥技法，你好好跟住練習。乖仔，你睇住。你俾心機好好練習神拳道，或者可以代我保護媽媽同你兩姐弟。再見，阿光，我真係好希望可以攬住你一齊。爸，唔好走啊！
時再落場啊？記住通知我喎。喂，即係出嚟唔一定要打殺殺嘅係咪？玩啲康樂啲嘅細快杯都得㗎，唔好打交。嗰啲咩嚟㗎？俾3杯我哋啊！呢度淨係賣信仰同酒嘅，要買地震。唔好忙，唔好忙，唔好忙，唔好忙。呢啲人一睇就知係壞人嚟㗎嘛，睇得到會影響自己嘅，望一望我得。你有咩好忙啫？喂，咩叫地震啊？初吻。走啦，走。走咩啫？阿星同阿傑都未到。唔係啊，我覺得呢啲地方咧一來咧就會有事發生。我應承緊 T-Wing 咧照顧你哋㗎嘛嚇。誒，等陣。喂，家姐話有啲嘢想同你講喎。嚇？喂。借手你用下，我電話冇電啊！咦，你校震機啊？震得咁緊要嘅？冇啊。BF999841112係啊，唔記得話俾你知。上次你喺擂台度好 man 啊！多謝。喂，阿星啊，你哋嚟唔嚟㗎？唔嚟我走㗎啦。唔好整住啦，遲啲先整啦，好冇？快啲嚟啊！哇！你做咩嚟？你做咩笑到走得出咗嚟？你電佢啊你！阿星啊，佢哋話唔嚟喎，你同我哋講啦。咁你阿爸咧？喂，你做咩啊？一時氣頂級線，對唔住咯。痛唔痛啊？你用電話用我嗰個嘛？外邊嗰啲人唔衞生，手指菌邊。咩唔衞生啫？你教衞生咩？啲手指甲菌邊嘅，睇下啦。你啱啱跳舞跳得唔錯啊！我諗你都好啊咯。請你飲杯嘢啊！做咩要你請啫？我冇錢啊！啊，跳舞嘛。咪咯，跳完啦嘛。唔該。Cheers。哇，好犀利啊！我又飲。啊！做咩啊？想打啊？佢杯嘢俾人攞咗地震啊！你睇下佢。走啊！走！唔好打㗎！唔好打！唔好打！唔好打！要打嘛！要打嘛！同我打！帶晒佢哋翻去。
走，唔係俾 Auntie Wing 知道唔得喎嚇！哇，你兩個咁無知，縮手啊！喂，江 Auntie Wing 喎。走啊！你叫陣間千祈唔好出聲啊！嘈醒阿媽，到時係大鑊㗎啦！係咪你啊？係啊！你睇下，陣出事啦！左、右、左。咁夜都有人嚟練拳嘅？冇啊，媽。呢個女仔咯，驚夜晚，所以咪嚟想學啲防術咯。腳頭唔好揈嚟揈去，拳頭抬高啲啊！唔使啦，個頭唔好亂喐。有進步啊！嚟多次，等我教翻下你。唔好咁惡死，教完有啲耐性，慢慢嚟。點啊？炸死啊！你啊，我睇你一拳都捱唔到。你慢慢教佢啦。早唞啦。喂，你咪真係暈咗啊？唔好震啦！喂，唔好再震咯！我同你講啊！嚟彈下，要唔要阿媽嚟啊？唔使啦，阿媽，得啦。哇，衰仔！哇，阿江你仲唔起身？起身啊！哇，我都未試過呢嘢夠膽試你。我去報警啊！捉住佢啊！捉住佢，你仲搞唔夠啊？衰仔啊！我要報警啊！喂，呢位小姐，呢啲嘢可以唔使報警嘅，你求其打鑊金嘅佢咪可以試到啲心頭之恨咯，係咪啊？嗱，你話打邊度，我同你打嚟啊！好啊，你去報警啊！琴晚如果唔係我撳住你啊，你早啊冚頭埋牆死啦！本來都幾中意你嘅，而家越睇越憎。咪住先，睇你啲衫着得咁四正，係咪誤會你㗎？喂，係喎，呢位姐，阿江咧一來又唔會講大話嘅，二來咧你着得好齊整喎，你啲衣服啊，仲着得多啲嘢添，你會唔會係誤會？你自己諗下啦。係咧，擺到明係誤會啦。喂，你哋兩個做咩咁早翻嘅？頭先佢係咁要翻轉頭揾阿鐵浪，咁話晒人哋都幫我哋啊嘛，咁翻到轉頭又見佢俾啲差佬捉咗。我哋唔夠錢保釋佢啊，咪翻嚟睇下你有冇辦法咯。我有乜辦法啊？咁點啊？帶我去差館啊！喂，阿姐，人哋講得好地咧，又話要翻差館，你想點啫？保釋你朋友啊！喂，你朋友嚟㗎？手術搞掂 ，OK。冇嘢嘛？你唔使多謝我哋喎，係佢用錢嚟保釋你㗎。誒，唔使多謝我，以後當唔識我得啦。又會咁啱嘅？下星期一啦，係我同阿光生日啦，一齊嚟參加我哋 party 啊！
俾靚仔嘅資料我。你俾心機好好練習，或者呢條腿法可以代我保護你哋。再見，我真係好希望可以親手攬住你哋。搞掂未啊？呢套格鬥技就叫神拳道，好冇？你摸下，好曳啊佢。我係得，肥咗少少啫，唔係咁都唔認得我啊嘛？我見過你對仔女，你夠膽同佢哋講一句説話，我即刻殺死你！點解俾你仔練神拳道？我以為你帶住對仔女悲西20年，就係想佢哋過翻啲正常嘅生活。你丈夫做得最錯嘅一件事，就係創出神拳道。所以你就要殺死佢，殺死自己最好嘅朋友。呢20年嚟，你有冇發噩夢啊？不過睇嚟你唔瞓得都食得喎。我只係唔想神拳道落喺其他人嘅手上。20年前呢一拳我一定要打嘅，呢樣嘢我保管咗20年。不過交俾阿光，再同佢講佢阿爸風雷嘅事。戰21嘅新紀元新政府將會喺8月1日共和特區滅亡開始，我會幫你哋注射萬獸基因，到時你哋每一個人都會好似佢咁變成車龍軍最強悍嘅戰士。阿德派你嚟㗎，佢好想知我喺度做緊咩，我俾你睇下好唔好？德，我嘅好朋友，我終於翻嚟共和特區。得咁多，我俾咗咁多時間你哋，只係重組咗咁多。你諗緊乜嘢？快啲同我諗清楚啲！我要神拳道每一招每一式。點解你個腦咁大，裏邊咩都冇？邊個做嘅？係一個女仔。我要呢個女仔，同我捉佢翻嚟。喂，勝哥傑哥，唔好停晒手喺度好嘛？同我整一個磁浮好嘛？我盡有嘅時候啊，窒下咁點去先係咪啊？重要嘅事就係借氣，邊個叫你慢慢揸住呢界同人劈啊？咁唔劈買咁貴嘅嘢嚟做咩先？費事睬你，阿光翻嚟，生日快樂，阿光 Hello， 你啊，男人老狗冇嘢做嘅咩？你咁得閒？我俾人炒咗啦。咁既然俾人炒咗咁得閒，入嚟坐下。隨便啦，隨便啦，水吧嗰邊啦。鐵樂，生日快樂！多謝。酒粒先生啊，俾人炒魷魚啊！係咩？斟嘢飲啊？去啊！
咁你諗住點啊？不如留喺呢度教拳啦。唔得，我哋拳館啲經費咧好緊張噶啦嘛，邊有咁多閒錢請人啊？Auntie Wing 一定唔制啊！我會同阿媽講㗎。總之你未揾到嘢做之前啦，就留喺度先啦。錢就冇啦，最多每日整杯熱嘢俾你飲啦。喂，你咁都記得啊？嗯。點解你咁驚飲凍嘢嘅？我唔係驚凍，我係討厭凍。細個嗰陣時，有一個冬天，我起身嗰陣時發覺我媽攬住我唔放，原來佢凍死咗。咁大懵嘅你啊！啲暖氣壞咗你唔知嘅咩你？街邊冇暖氣嘅。對唔住啊，我意思咧即係，總之對唔住啊。我走先啦，同阿光講聲生日快樂。誒，你睇下杯嘢夠暖未啊？唔知點解我自細就可以咁樣做啦。不過我可以肯定，以後我交俾你嘅嘢全部都係暖㗎。留低啦，好唔好？大家好，天文台預測喺未來1星期，臭氧層依然稀薄，紫外線警告依然黑色，所以提醒各位市民，雖然今晚可以欣賞到難得一見嘅晴朗月色，但係請勿逗留響露天場所太耐，以免危險。Welcome to the StarEastInternational.com. What can I do for you? 今日係我生日，我想要一個人祝我生日快樂。We have 2 million virtual girls. Which one would you like? 我要嘅係 Erica。 Your wish is granted. Showtime. Happy birthday! Thank you, Erica。你知唔知 Erica？ 我真係好中意你。你知唔知 Erica？ 我真係好中意你。Happy birthday！ 仲有你知唔知點解？唔知咧，等我而家話俾你知，就係因為上次我穿過你嘅廣告。錫咗你一啖，仲記得嘛？感覺唔錯，就係因為嗰次，我每次見到你喺電視上面，個心都會跳得特別勁。其實原本咧，我係好中意你嘅，但係而家咧，我開始討厭你，而且仲發覺你係一個非常乞人憎嘅人，又貪靚。又任性，講得唔好聽咧，就係小氣又冇腦，牙牙喳喳支牙咗，兼且冇嚟大方啊！誒，你仲未祝我生日快樂 ？Happy birthday！ 係咯，其實你應該溫柔一啲。你知唔知點解？因為男人咧，都想要佢哋中意嘅女人溫柔啲啲，咁唔係好好咩？嗱，我承認啊，你有陣時咧都好可愛。你知唔知幾時咧？就係而家。如果你永遠都係一個立體嘅廣告，喺我面前笑得咁甜嘅話咧，我就一定永遠愛你。但係你份人咧，點解咁囉嗦㗎？你仲食嗰啲地震，我照顧你，你仲話我亂嚟，一啲都唔溫柔。祝生日快樂 ！Happy birthday！ 係咯，咁唔係好好咩？我同你講啊，今日係我生日。我聽講咧，月亮都會出嚟嘅，所以我希望可以載埋你一齊去睇下，然後喺上面你可以好溫柔咁捉我，阿康，
生日快樂，好冇？啊！你點解會喺度㗎？咩啊？我本來係你生日會㗎，點知你自己喺度咩啊？等陣，你拖到隻手咁實，唔驚我俾佢冰啊？係丙都拖住嚟丙啦，走唔甩㗎啦。生日快樂！生日快樂！冇㗎啦！喂，再點啊！再點啊！唔係我唔制㗎喂。冇㗎咯。喂，你頂啦！好難啊。Auntie Happy birthday！多謝媽咪。多謝媽咪。呢樣嘢我要交俾你哋。呢樣禮物我一直都唔想你收到。Park Love 係你爸爸留俾你嘅阿光。我諗關於你爸爸嘅事，你哋都係時候知道。哇！呢份禮物咧，直頭係最佳嘅生日禮物啦！喂，唔好講咁多啦，嗱，兩姐弟咧許個願，吹蠟燭先，嚟啊嚟啊嚟嚟！嗯，嚟啊！走啊！快走啊！走啊！Jess！冇人啊 ！Jess！你點啊？你點啊？起身啦！你唔記得我啦？媽！光！媽！
佢，救阿飄！沙俊，冇事嘅，冇事嘅，冇事嘅。放低佢啊！媽，你冇事嘅？我送你去醫院啊！放低我，放低我！媽，阿光，將你爸爸喺警隊嘅號碼輸入神權道嘅 data disk， 然後揾一個叫 Dark 嘅探長，佢會將你爸爸嘅事講晒俾你聽。媽，冇啊！媽，聽我講，媽，我應承你，我唔會再打交嘅，真嘅。媽，乖，應承我，原諒你爸爸，佢唔知道自己做緊啲乜嘢，應承我。聽唔聽到啊？聽唔聽到啊？聽到，聽到啊！媽，
你身體裏邊嘅遺傳基因，簡直係完美嘅藝術品，竟然唔使用 Power Glove， 一樣可以開啟上帝嘅力量。你叫咩名？唔講，唔緊要。你嘅過去已經唔重要，你已經屬於我。你知嘛？我第一次覺得女人咁重要。Jess， 你點啊？我喺邊度？我唔係喺度㗎。你暈咗你啱啱？你冇咁激動。Jess， 阿哥 ，Auntie Wing 喺邊度？死咗。你關架 Auntie Wing 由得佢，關你事啊！算啦，我知啊。我揾佢啊嘛，我要翻佢。停啊你！會上床，會上床啊！會上床啊！好翻先講啦 ，Jess。你哋唔好阻住啊！俾病人休息啊！我一定揾到佢㗎。俾病人休息啊！6把20，病人腦膜出現需要現場啊！山之光，你邊個啊？特區分處高級指揮官，得，你而家涉嫌謀殺，我要拘捕你。以前呢度嘅天空係藍色嘅，不過我諗你都冇乜機會見過。自從公元2000年，人類開始完全解讀遺傳基因圖譜之後，基因工程發展迅速，超乎想象之外。有人話因為人侵犯咗神嘅領域，所以神就離棄咗人類，於是天空就開始越嚟越暗。有冇聽過上帝禁區？普通人只可以運用大腦細胞 10%， 其餘嘅就處於睡眠狀態。科學家相信，只要令呢啲腦細胞甦醒，就可以發揮不可思議嘅力量，所以就叫佢做上帝禁區，由上帝親手封鎖區域。Power Glove 可以打開上帝禁區？只有第一代可以，不過呢個世界只得3隻，而家警察用緊係第2代，只係用生化電流強化肌肉，發揮比上人強大嘅力量。我阿爸嗰隻 Power Glove 係第一代，佢究竟係點死嘅？喺20年前，聯合政府喺警隊挑選咗100個精英參加 Power Glove 嘅實驗。我嘅好朋友，亦即係你爸爸風雷同你媽媽都係其中一份子。實驗相當成功 ，Power Glove 的確可以刺激禁區嘅40%腦細胞。我仲記得戴上手套之後第一個感覺，就係自己唔再係人，而係神。冇幾耐，第3隻 Power Glove 落喺一個叫戰21嘅人嘅手上，跟住戰21同風雷進行叛變，先毀滅 Power Glove 嘅研究資料，成功偷咗一隻 Power Glove 逃走。我喺冇其他辦法嘅情況之下，只有向我好朋友出手。點解？強者只有一個，你都係多餘。係你殺死我阿爸！風雷係個格鬥天才，佢從中國古武技研創出神拳道，上帝禁區嘅力量再配合神拳道，就好似子彈遇到槍一樣，發揮出驚人嘅威力。所以戰21一定要得到你爸爸。呢個就係你殺死我阿爸嘅理由？係其中一個理由。
佩戴 Power Glove 係有好多副作用，其中一樣就係令人廝殺意識加強，思想出現不受控制嘅偏差。所以我相信你爸爸唔係想叛變，只係佢控制唔到自己。冇幾耐，戰21就去咗鄰國，成立咗一隊地下兵團。佢嘅目標係要取代而家嘅聯合政府。你講大話！如果 Power Glove 有副作用，點解你會冇事？邊個話我冇事？我以前瘦好多。我冇心情聽你講笑話。我都冇。仲有一件事你一定唔信，就係20年前有另一個實驗同時間進行，科學家決定從遺傳基因着手，製造出能夠自由開啟上帝禁區嘅新基因人種。於是就挑選咗你爸爸嘅精子做基因改造。但係你媽媽唔想你哋再成為實驗品，就帶住你兩姐弟同埋神權同 Data Disk 隱姓埋名。不過你哋仲未識得運用你哋嘅能力，所以呢個時候你仲需要 Power Glove。仲有，你爸爸仲未死。我唔等啦，開個價嚟啊！小姐，山之光犯嘅1級殺人罪啊，未得法官批准，係任何人都唔可以保釋㗎。咁你拉埋我去咯！走，老追！通緝山之光。Yes sir。請各位市民留意一名中國籍男子嘅行蹤。山之光，20歲，犯1級謀殺罪。父親風雷曾經係警隊高級格鬥教練。山之光承襲父親嘅格鬥技法，係極端危險嘅人物。市民如果發現佢嘅行蹤，請立即同警方聯絡。你個仔？咁即係話20年前嘅基因實驗真係成功咗，俾你哋一家團聚嘅喎。阿光，神拳道係源自中國3000年嘅格鬥精髓，再經過電腦分析重組而成嘅精密格鬥技法，每招每式都可以發揮人體極限嘅威力。前4式係基本功，攻守兼備；後4式係強攻不守嘅必殺技。如果再配合 Power Glove 使出，就有無堅不摧嘅力量。記住，中國古格鬥技法最大嘅力量，唔係嚟自仇恨同憤怒，係嚟自愛。每次出招都係為咗保護自己最親愛嘅人而戰。跟住就係神拳道最後一式天路，佢嘅名亦都係佢嘅口訣。只要配合 Power Glove 使出，一定可以遇神殺神。爸爸。
我真係好想知道你裏面究竟同我有咩唔同。我真係好想知道擁有開啟上帝禁區嘅人係有乜嘢感覺。睇嚟你仲未領略到上帝禁區嘅力量。總有一日你會知道，力量就等於權力嘅快感。我冇你咁黐線，你點知我黐㗎？得講俾你聽，你唔使咁驚。我冇諗住喺你面前隱瞞啲乜嘢。我唔係你敵人。如果冇咗我，佢可能仲喺聯合政府做緊實驗品。啊，係喎，唔記得講你聽。當年喺警界最強悍嘅格鬥王，而家係我戰21嘅狗，你爸爸風雷。你講咩啊？你先至係狗，佢唔係我爸。係咪好心痛啊？開始覺得佢係你爸爸啦嘛？Bullshit！ 話俾你個仔知，你係咪我戰21身邊一隻狗啊？停手啊！唔好再打！點啊？開始相信啦係嘛？你有冇興趣同你爸爸一樣做我身邊一隻狗啊？戰21，我一定會殺咗你，我一定會！你有本事殺我，我一定俾你殺。呢個世界本來就係一個強者嘅世界，弱肉強食本來就係定律。邊個救我，邊個話事，邊個反對我嘅就係我嘅敵人。你可以打低我，屬於我嘅一切權勢就會變成屬於你。到時你做乜嘢都係啱嘅，就算攞人類嚟做實驗品，都一樣冇人夠膽話你唔啱。所以呢個世界先有你爸爸呢種咁嘅悲劇，只有我呢種咁癲嘅人。最少我對你哋每一個人都係一樣，都係一隻狗。到時冇特權，冇仇恨，冇眼淚，再冇滅絕人性嘅基因實驗。我戰21真係癲嘅，定係呢個世界？睇嚟，你淨係可以利用50%嘅上帝禁區力量。有冇興趣知道100%係點嘅？唔使心急，乖乖地做我身邊嘅狗。線報話赤龍軍準備極恐怖行動，目標係特區。戰21知道你嘅存在，一定會嚟揾你，因為你將會係佢唯一嘅敵人。有機會就殺戰21，救翻你爸爸。不過我擔心你仲未掌握到開啟上帝禁區嘅方法。如果赤龍軍對你進行洗腦，BD38或者可以幫到你。佢會喺洗腦進行之後，對你大腦進行修復工程，令你記憶回復。不過未經正式實驗，冇人知後果會係點。我阿爸係邊個？佢係邊個？佢可能就係殺死你媽媽嘅人。大佬跟住做咩啊？係啦，跟住嚟啊！
歡迎你莅臨本世紀最隆重嘅 DNA 結合儀式。光，救你家姐啊！光，佢已經揾到佢真正嘅男人，佢以後都唔會離開我。你唔好掂佢啊！山之光，着個冰封。光，救你家姐啊！救你家姐啊！光，救你家姐啊！光！光，救你家姐啊！光，係過去射你阿媽㗎，你親眼睇到㗎。光，起身啊！醒啊！再 Jack 啊！佢依度等緊你啊！起身啊！光，救你家姐！家姐，家姐，家姐，究竟戰21嘅目的係乜嘢呢？報仇。戰21所做嘅一切，都係發泄對政府嘅不滿。聯合政府一直都深得民心，根本就冇嘢值得佢不滿。有，起碼20年前，你哋冇將佢當做人，只係當做實驗品。你係講 Power Glove 嘅實驗 ？Power Glove 雖然可以開啟上帝禁區，但係對唔同嘅人，亦都帶嚟唔同嘅副作用。戰21嘅副作用喺呢度。Power Glove 根本冇副作用。你都有參加當年嘅實驗，除咗肥咗幾個碼之外，又唔見你有事。如果話俾你知 ，Power Glove 可以令我知道自己幾時死，你信唔信？咁幾時啊？仲有1個鐘頭54分20秒，19、18、17。Shut up， 阿德，你唔可以質疑政府嘅一切，唔好忘記你係紀律部隊。你都唔好忘記，當年100個警隊精英都係人，一個個有血有肉有思想嘅人。你哋呢班舊政府嘅貴人聽住，呢一刻開始，特區就變成我戰21嘅基因實驗室。首先係市中心。20年前，舊政府用我嚟做實驗品。今日，特區3個人都係我戰21嘅白老鼠。只要我手指一喐，埋喺全共和特區嘅基因毒氣就會同時爆炸。你哋唯一嘅生路就係宣誓成為我戰21嘅良好市民。戰21，你究竟想點？咁我哋就要商量下。我要全球1半嘅儲備，唔係1個鐘頭之後就喺區收。一半儲備冇可能。慳咩啫慳？啲錢又唔係我哋嘅。打電話俾銀行，政府緊急徵用全球儲備金。喂，快打啦！得，你要對付我嘅，就自己嚟揾我。山之光嘅道行仲未夠。山之光，喺你嘅眼神出賣咗你自己。接受過洗腦嘅人，眼裏邊係冇仇恨、冇悲哀，只有一片忠心。風雷，教訓你個仔。
鐵羅，你醒下啦！我係飄啊，你聽唔聽到啊？鐵羅，你為咗救我，可以連命都唔要，我唔可以俾你再為我死多次。鐵羅，鐵羅，冇再瞓啦。阿飄。鐵羅，我唯一救你嘅方法，就係做你開啟你嘅上帝禁區，釋放當中嘅力量。唔好啊，咁你會死㗎。我唔會死嘅，我會永遠喺你心入邊，永遠都會。
即刻離開地鐵站，加入赤龍軍絕對唔係生路，即刻離開。邊個可以殺死個警察，邊個就可以成為殲21新政府嘅榮譽市民。即刻停手！即刻停手啊！阿伯，你冇嘢嘛？我殺死咗個警察，我可以加入赤龍軍啊！上車！啊！喂，呢位哥哥你好重啊！幫我交俾阿光。你去邊啊？殲21好想見我，唔係冇理由會將佢嘅總部曝光。但係你捱埋得住㗎？唔使捱幾耐啫，一定要揾到阿光，記住。嗯。快啲幫我揼佢幾處報仇啦！唔得，佢我爸嚟㗎。邊個俾你㗎？得俾我㗎，仲有呢個。對唔住，你嘅戶口已經被。快啲啦！你老豆嚟打仔啦！已經接納過戶，投射服務即將開始。爸爸係警察，職責所在，唔可以成日陪住你，或者連睇住你出世嘅機會都冇。所以爸爸留低神拳道嘅入門格鬥技法，你好好跟住練習啊！神拳道或者可以幫我保護爸爸同你兩姐弟。阿哥，我真係好希望可以攬住你一齊。爸爸，佢已經俾人洗咗腦，佢唔知我係邊個。阿爸！爸，唔好咁啊！你醒下啦，你冷靜啲啊！爸，你睇下我係你個仔啊，我係阿光啊！爸，爸，唔好咁啊！你殺咗阿媽啊！我唔想你繼續再錯落去啊！
搞掂未啊？呢度格鬥技就叫神拳道好冇？你摸下，好抵啊佢。關於你媽媽嘅事，唔好再提，我知你唔想㗎，爸，唔好離開我，唔好再離開我。阿光，神拳道最大嘅力量唔係嚟自仇恨、憤怒，係嚟自愛。阿光，你要好好保護你最愛嘅人。No！ No！ 冇啊冇啊！爸，你冇死啊爸！冇見你咁耐，肥咗好多啊，幾乎唔認得你添。冇你個老成日咁多衰嘢諗，自然食得多，瞓得好。你以為可以殺到我？唔得都冇辦法，不過點都會盡力試一次。呢度個地底裝咗一個15噸嘅毒氣彈，會喺今晚12點爆炸，殺到我嘅，你仲有機會。知唔知邊個害到你咁啊？係你盡心盡力保護嘅好政府、好市民。如果你唔係受咗傷，或者你仲可以逃走，點解你仲要對佢哋咁忠心？我從來都冇對任何人忠心，我只係唔甘心20年前殺你唔死。每個人都怕死嘅，得放棄啦！我會將你變成風雷一樣，冇喜怒哀樂，到時你又知生存嘅樂趣。死！我偏偏唔怕，因為呢個已經係事實。Power Graph 對我已經冇用，不如好似風雷咁樣做我身邊隻狗。戰21！
再講一次，仲有時間俾我辦理身後事。你見點啊 ？Power Glove 一直損耗緊我生命，終於都到咗用盡嘅時候。鐵狼，你驚唔驚死？戴住你手套嘅，如果唔死得嘅話，就係幫我光殺死戰21。不過過分利用上帝禁區嘅力量，一樣會死。你究竟驚唔驚死？鐵狼，帶起佢啦！話俾我聽，你到底驚唔驚死？驚，不過一樣要打。打真係冇乜快感，你就話得咁多，嚟啦！殺咗我，話俾我知呢個世界仲有人可以殺死我，話俾我知我唔配擁有呢個世界。嚟啦，山之光！到而家你都只係可以運用到70%嘅上帝禁區力量，你太令我失望。你唔配殺死我。你唔配殺死一個可以100%利用上帝禁區力量嘅人。唔係，我唔係人，我係神，我係上帝。消失啦，山之光！鐵狼，我聽到家姐把聲。我已經同鐵狼永遠喺埋一齊，永遠都唔會分開噶啦。家姐，呀！阿光，而家唔係傷心嘅時候，記住，憤怒唔係神權道嘅最大力量。咁係咩？咁係咩啊？阿爸喺天道嘅招星名就係佢嘅心法，咁即係點解啊？天要震怒，係因為人要破壞佢一手創造嘅一切。冇錯，保護自己嘅愛人，保護呢片引咗我哋成長嘅大地，唔係憤怒，係愛。阿達話過，如果過分利用上帝禁區嘅力量，就會死。你驚唔驚死？驚。不過死都要打。戰21嘅上帝禁區已經完全開啟，時間冇多啦，你哋已經心意相通。阿光，照你心中嘅天怒，鐵狼一樣會用出呢一招，出手啦！Power Glove 始終比唔上真正得到開發嘅禁區力量啊！
中國古格鬥技法最大嘅力量，唔係嚟自仇恨，係嚟自愛，保護自己最親愛嘅人，為我最愛嘅人而戰！保護自己嘅愛人，保護呢片引咗我哋成長嘅大地，唔係憤怒，係愛。阿飄，家姐。